頭先講到真係差唔多。我哋又跑山頭先。係啊，因為我哋5點，我哋似唔似孤獨嘅美食家？好孤獨啫。各自喺度 We have each other。你要 bear 翻你自己責任啊！你遲到，我而家唔係我遲到，我冇做錯任何會遲到嘢。嘅喎。我遲唔遲到唔關你事，我坐咗落的士嗰度噶啦嘛。旅行咧就梗係充滿阻滯，我哋點樣又一次蝦碌咁差啲趕唔到班船離開 Crete 呢？1個鐘前仲優雅咁享受緊 Crete 嘅美食，之後原來睇錯咗個碼頭。各位觀眾，呢個係我哋喺 Crete 嘅最後一個晚餐。我哋第一次嚟到嘅就係 zucchini flower 係 stuffed 嘅 zucchini flowers。今日要試到呢樣嘢，諗住食咗好耐嘅。中間係個 yogurt 嚟㗎，點嗰個係 yogurt，裡面 stuff 嘅應該係。zucchini flower 係想像一下佢，即係我諗係嗰個花係咁大嚿，係啊，咁佢應該係好薄㗎嘛花瓣，係啊，咁佢就要 stuff 咗啲嘢裏面。今次係 stuff 咗啲咩？哦，好似係寫係 rice 同埋 herbs。佢呢個咧係佢嗰個口咧係埋晒，應該係咁樣包住㗎啦，跟住揾啲粉濕一濕個口。佢睇個樣係一個冷盤嚟㗎嘛，食落係超熱嘅。同埋咧，佢嗰個 zucchini flower 嗰個花瓣咧係好薄㗎，所以其實佢都應該係考功夫先整到。我都唔係好，我都用咗圈。好味。我明 staff 之前係咪有啲似同嗰個 staff pepper 咧？佢哋呢度個 staff 嘅餸咧係叫做 yamista，yamista 就係 staff 咁解。介紹下佢個前菜麵包咧，俾咗呢個茄汁嘅呢個我呢個嘅 olive 嘅呢個麵包咧，睇個樣好似好乾咁啊，但係其實佢係熱嘅，同埋唔乾嘅。仲有下一碟 traditional way of Cretan smoked pork 加檸檬。頭先呢個咧 pork 咧講到咧，我有感覺佢好似有啲叉燒，佢感覺即係呢一碟咧佢更加叉燒添，要睇下佢個味係點樣。佢話唔係 grill，係啊，但係個樣好似 grill 係咪？嗰個叉燒係連埋個包一齊食，咁好似有少少似北京鐵鴨咁樣喺個皮，跟住上面咧就加個肉啦，跟住但係佢所有餸都係喺美國味嘅甜嘅。我有試下呢一個，佢個包嗰個皮好脆，係咯，好似一邊係軟嘅，一邊係脆。係啊，同埋好似好味咁。點啊？哇，grill 嘅喎，似唔似叉燒？叉燒味食，我睇個樣真係好似叉燒咁好似，超級叉燒。佢呢個似咧紅腸啊，除咗菜，你好似唔似啊？即係咧，佢外邊咧係好硬嘅，跟住之後咧裏邊就淋花，有啲似紅腸。Sorry for the delay. 真係。 Here. 但其實佢係唔似夾埋一齊食，應該可以係即係分開食。因為夾埋一齊食其實佢係呢件事唔係食得到，嗱，分開食係冇競爭嘅聲。呢間呢個係 Ginsmo， 嗰個咧就係似 grill meat 同埋佢哋呢個 tradition 做法中間，即係 smooth 啦。個包都幾好特別。大家聽唔聽到聲？因為落橄欖油啦，真係有啲香香。孤獨美食家可以食不完尋不完。我覺得呢間冇揀錯，未食完成餐飯已經覺得冇揀錯。佢係 Google 裏邊幾個好似心記得啊，好多嗱，呢個要陳熱食嘅都係。跟住我哋就會最後介紹下一個前菜就係 Saganaki cheese Saganaki。佢呢度有啲特別嘅，裏面係有茄汁同埋 eggplant 嘅 Saganaki 啊。
要俾呢一抽嘢100啦。我仲未斷得啦。我收到你嘅，俾啲食麵之前。跟住，琴日食咗嗰個咧就係，我知你想講咩？你覺得琴日嗰個做法點算？咁樣樣嘛？但係佢哋嘅 cheese 更加要同埋師傅嘅手藝人同嘅 cheese 咯。而家我哋係叫做6.9啊，係我哋好似xuất花咁早最早嘅一個晚餐。跟住要再同觀眾介紹呢個碟餸，見到啲薯片咁嘢咧，係新鮮薯仔咧切片，跟住炸嘅，但係佢咧可以飲呢個羊嘅汁 ，slow cook 呢個羊嘅汁。收音啊！我食嘅照嘢嗰啲味道先，嗰啲聲音先。即係佢係一個新鮮薯仔片，係我嚟送呢個肉係好食。我嚟收音。呢個羊咧，我哋揾隻匙羹咧就可以篤爛佢咯，好腍啊！頭先阿哥仔話喺牛同羊之間，一係腍一係腍，但係講翻，其實咧係因為我之前今日去咗沙灘，我同其實冇游水，我哋跑山頭先。係啊，因為我哋5點即係啲時間咧4點鐘集合要 return bus， 跟住我哋喺水中行到好遠嘅時候，跟住突然間發現已經3點8啦，跟住之後咧就仆街咁要跑翻去自己嗰個地方度執嘢嗰個藍龜啦。但係我哋影唔到頻率頻輪嘅時候係咪應該點樣去影到咧？有其他 YouTuber 可以影下嘅。咩時候有頻輪有關注拍都幾難喎。唔得啊！因為我仲叫你唔好再問我嘢啦，要執嘢。係啊，誒最尾嗰刻仲問我抌唔抌條毛巾，你咪黐線。咁我講咗要揼，淨抌唔抌條毛巾啊？我其實遲咗2分鐘，即係日都已經有啲車水嘅行緊我哋，所以不過好彩我哋永遠都係好驚險地有驚無險，即係唔應該用水嚟壓埋筆，都要壓埋一下。希臘大大小小咁多島，交通都各有唔同，唔好老諷啊！以為碼頭一定喺 Old Town 個 Marina。S 話今次我錯咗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哋而家上咗船啦，唔好意思喺呢個冷巷嗰度同大家交代啱啱發生嘅事。首先睇下呢條船係咩先啦，船公司就係呢個 N-Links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係個 Deck 8啦，Deck 9應該勁啲嘅，你睇下得幾間房嘅啫。咁下邊就係啲 deck 普通 deck 飛，跟住再下邊就係放貨物或者係車嗰啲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喺呢度啦。咁就我哋點解會出咗嚟呢度介紹呢？我哋 book 咗4人嘅嗰啲咩啊？cabin 係啦，4人嘅四張床嘅。咁有一個女仔入咗嚟瞓覺，所以我哋出咗嚟外面影。又係今日個主題係講車講搭船咯，即係超級頻密。搭車要搭船。原本架船係唔係應該話呢架船嗰個開 departure time 係10點鐘嘅，咁咧我哋咧就預計最遲9點3咧要去巴士站攞翻個行李，跟住咧就出發去個 port 啦。咁我哋係低估咗喺巴士站同嗰個 port 嘅距離。直頭係唔知道係嗰個 port， 係啦，因為我哋搞錯咗，其實嗰個 port 個位置，基本上我哋理解錯誤啦。咁原來我哋其實都已經懷疑㗎啦，喺 Google Map 嗰度見揾唔到呢個 port， 跟住查下呢一 port 有冇啦。下年啊，威尼斯碼頭嘅跟住有啲人問係咪第二個名嘅 port 啦，
總之到最後一秒，我打俾琴日嗰個司機個女仔，佢先至話係咪咩 Port of 咩 soda， 跟住我先有諗唔係真係第二個啊嘛，咁就 PK 啦，嗰陣就係9:20。係啊，我哋真係去到巴士站就9:20攞翻啲行李。咁好彩咧，就巴士站出邊有個的士站啦。咁但係個的士站其實係本身得一架的士嘅啫，所以我第一次睇就冇人嘅。咁去到我哋再次去睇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已經有成家人上咗的士啦，即係俾人已經上咗的士準備走噶啦。咁我哋就搲爛塊面問個的士司機究竟即係因為我哋已經身上面冇 cash 噶啦，咁啊問埋的士，因為我哋冇 cash 所以佢連個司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即係想問下個司機，即係如果接的士收唔收卡啦咁樣。咁跟住之後個司機就問我哋去邊同埋要幾時，咁我哋話要去 ferry terminal， 跟住就而家個的士司機係即係超級好心，佢咧係同嗰家人嘅乘客咧就話我哋要落船啊，可唔可以叫佢哋落車啊？跟住之後咧，嗰啲乘客都有少少係就以人難啦，跟住之後哎呀我幫你arrange咗，好快到噶啦，下一架班車，即係我哋都冇 expect 到係想截人架的士嘅。我見 Margaret 喺嗰度聽咗佢講嘢好耐都唔過癮，知道呢件事有咁嘅發生嘅可能性。因為你冇諗過個的士司機係會咁樣做咯，即係本身已經接咗客，跟住之後因為上埋車，係啦，上埋車準備走㗎啦，個司機成功咁將呢家人灑走咗啦。其實佢 not even 知道我哋係去邊度嘅，總之知道我哋要趕船啦。哎呀，人哋喺呢個地方住咁耐，都知道夜媽媽都係得嗰班船㗎啦。係啦 ，maybe 啦。如果喺香港發生呢件事咧，如果我係個家人咧，我死都唔會落車嘅，基本上。我又覺得我會嘅，我知道人哋趕船趕飛機。唔係應該話我未必會死都唔落車，但係我都會好不滿嘅。咁 which 其實都真係嗰個 family 就都好不滿嘅，即係有2個小朋友啦，跟住之後有阿爸阿媽。佢哋有好不滿咩？有啊，咁跟住之後我都係咁講 sorry， 又多謝啦。咁跟住之後佢阿媽話：你趕船啦，不過我啲 kids 係即係超級 sleepy 啊，咁嗰啲咁樣啦，即係都係俾説話我聽嘅。不過其實我又覺得咁你超級 sleepy 都係等一陣啫。咁我哋講唔到船係經濟兼時間嘅損失喎，同嗰個 sleepy 比係爭好少。咁佢冇責任要去照顧你自己，佢唔使照顧我，但係喺呢個係公德上面嘅嘢嚟嘅。吓？唔公德喎，即係你開始 debate 啦。真係唔公德喎，即係我覺得我會讓嘅，真係我知道人哋講到甩肺嘅時候，我老公都會幫。唔係幫唔幫係即係佢好啦，即係我覺得幫係 bonus， 但係我唔係事必要幫咯，亦都唔係我嘅責任去幫。而係話我哋嘅取態，我嘅取態就係會幫。係即係好心嘅咪幫咯，咁但係亦都會不滿咯。即係同埋佢唔幫你係人情，唔幫你係道理咯。咁其實個司機即係一來佢都好人，咁另外其實佢即係 charge 我哋個價錢應該都比 standard 係高啲嘅。我諗佢提供呢個方便，覺得自己值得一啲價錢嘅。係咁啊，係咯，即係對於司機嚟講就 win win 咯，咁佢就賺多少少錢。即係我就諗緊佢如果佢原價其實應該係30啦，假設咁如果收多20蚊。如果佢假設原價係30啦，收多20蚊，但係我哋今晚係170幾蚊咯，172喎呢隻船。咁你話佢知唔知道我哋會唔會俾？哦，咁係嘅，即係佢會。其實呢條係快數嚟嘅，佢一計就計1點嘅。當時我反而係質疑，如果嗰個人覺得我哋係好後生，佢點解會覺得我哋一定有錢俾？如果真係啲僆仔嘅話，佢上咗的士之後，我踢走咗個家人，先至話冇錢俾咁點啊？我哋個樣都唔似好有錢俾啫。我哋又唔似垃圾嘅，即係又唔似有錢咯。any case 啊，總之我哋就有啲即係 hiccups 啊，即係跟住之後今日晏晝講巴士講到甩肺，跟住講船又講到好驚險，但係最後尾都係有驚無險。跟住到我哋上咗嘅時候，都唔知自己點樣上嚟。係啦，所以都係上天眷顧啦，令到我哋有驚無險。咁從聽日開始唔使講啦。咁所以多謝好人好事啦，係啦，唔係事必要幫，但係佢都幫咗嘅，咁多謝晒。多謝晒，拜拜。Galinita，Galinita，ta，Galinita。
咩意思啊 good night 嘅意思。 ？Good night，近年咩啦？嗰個係早晨啊！你咁瞓就早晨。廿年咩嚟各位？好眼瞓，我哋喺船度，而家準備碌落去，執緊行李，齊緊放晒。琴晚帶唔到大家睇呢一個 cabin，隔離嗰位姐姐走咗，呢個就係我哋嘅 cabin 啦。行李擺低。早流流條過夜船泊岸 PLS， 我哋仲要等成粒鐘先可以搭下一班船去跳島。我哋終於都落咗船啦，為咗優雅地上下一架船，我哋而家買咗8點半飛，即係有2個鐘頭嘅等候時間。其實如果我哋買咗7點半，咪慳翻啲錢，梗係攞下10幾蚊，但係10幾歐走緊得，應該下一隻 Blue Star。呢個時候就梗係去揾間咖啡飲翻杯咖啡，嘆翻個早餐先啦。想知我哋嚟緊仲跳去邊個島？咁就記得 follow 同 subscribe，唔好錯過我哋嚟緊嘅旅程啦〜